Hello，大家好，我係 Samson，歡迎嚟到 Techiecardia。今日咧，我就要同大家一步一步咁樣去砌一部全新嘅基本打機電腦啦。無論你係砌 AMD 嘅 CPU 定係 Intel 嘅 CPU 咧，你都可以跟住我一步一步咁樣砌嘅。我會盡量將最多嘅細節擺喺呢條片入面，包括咧點樣由頭開始砌一部打機電腦啦。第二就係點樣去裝 Windows 同埋裝一啲 drivers。第三咧就係做一啲基本嘅測試，去睇下溫度同埋部電腦係咪運作正常嘅。咁我會咧將每一部分嘅時間都擺喺呢度，去俾大家參考。如果你有需要咧，就可以直接跳去嗰一部分去睇啦。咁我會盡量去指出一啲砌機嘅時候要留意嘅重要嘅步驟啦，同埋有一啲需要小心嘅細節嘅。咁大家就要小心留意住呢啲部分啦。如果你砌緊呢部機嘅時候咧，你可以隨時暫停呢條片，去做咗啱啱我哋講嘅步驟先，然之後你就繼續睇呢條片，去跟住我一步一步咁樣去砌你嘅打機電腦嘅。咁呢條片有一兩個限制嘅，首先就係唔同嘅硬件嘅結構係會有少少唔同，以至於有某一啲嘅插線位咧係會唔同咗嘅。咁所以你去砌你自己嘅打機電腦嘅時候咧，最緊要就係如果我哋有唔同嘅時候咧，就 refer 翻去呢份 menu 去揾指示啦。例如一啲 CPU 散熱咧，每個 CPU 散熱嘅裝嘅步驟都係有啲唔同嘅，所以大家就要留意翻啦。第二咧就係呢條片會裝嘅咧，都係一部基本打機電腦需要嘅硬件啦，但係就冇包含到一啲比較進階嘅硬件，例如一體水冷啊，同埋點樣裝 RGB 咧，我就冇擺到喺呢條片入面嘅。咁如果將來有拍到類似嘅片咧，我就會記得將呢啲片嘅 link 擺翻喺 description 嗰度，咁大家就可以喺下面睇翻啦。咁講下你砌一部全新嘅打機電腦需要一啲咩工具先啦。首先咧，你就需要一個螺絲批啦，最好咧就係有磁力嘅，咁你就可以黐住嗰啲螺絲咧，佢就唔會跌咗喺部機入面啦。第二咧，你需要一把鉸剪或者一把戒刀，咁鉸剪咧就可以俾你去剪嗰啲索帶。第二咧就係剪開啲包裝啦。第三咧就係一啲索帶啦。咁你可以喺出面買到咧，呢包成包都係8蚊嘅啫。同埋機箱本身咧都會跟咗幾條索帶嘅。咁呢啲索帶咧就係攞嚟做理線嘅。最後咧就係一隻裝咗 Windows 喺入面嘅 Flash Drive 啦。咁有啲人咧會帶一啲防靜電嘅手帶，呢個都係 optional 嘅。我自己砌電腦咧就從來都冇帶過。咁今次呢部機總數咧就係差唔多4500蚊左右。好多謝我哋嘅觀眾咧去揾我去砌呢部電腦啦，同時可以俾我用呢部電腦去教大家點樣去砌一部打機電腦。佢嘅 IG 喺呢度，佢有整皮同埋佢有開班去教大家整皮嘅。咁如果你有興趣睇下佢嘅 IG 啦，支持下手足啦。好，咁我哋唔講咁多嘢，即刻去睇下我哋有咩硬件同埋開始砌我哋部電腦啦。咁呢部電腦咧都係主要用嚟打機嘅，價值咧就係4500蚊左右。咁基本嘅硬件都有齊晒，有 U 版 RAM 啦、火牛 GPU、一隻 SSD 做 boot drive、一隻 hard disk 同埋一個機箱嘅。咁呢度其中幾樣嘢咧，我都曾經喺我嘅砌機 list 入面講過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就可以去我砌機 list 嘅 series 上面嗰度再睇多啲啦。咁我哋就由個主機板開始啦。咁首先咧，我哋就將入面嘅配件攞晒出嚟啦，有 I/O 檔板啦，有 SATA 嘅線同埋主機板本身。咁如果一個主機板上面嘅 M.2 螺絲係未裝上去嘅咧，就要留意翻主機板嘅箱入面會有 M.2 嘅螺絲啦。我哋咧就將主機板擺喺主機板嘅紙箱上面啦，可以防止佢刮花你張台啦。咁擺個主機板喺外面咧，我哋會做一個 test boot 先嘅。做 test boot 嘅好處咧就係你可以喺機箱外面首先熟習咗每樣零件去插去邊度啦。另外咧就可以測試你所有嘅硬件係咪運作正常，確認冇事，你先將佢擺落個機箱入面嘅。咁可以見到咧，呢度就係我哋 CPU 嘅 socket 啦。我哋 close up 啲睇咧，就見到佢上面咧係有一個蓋嘅，我哋就千祈唔好擅自拆咗呢個蓋。我哋喺裝完 CPU 咧，個蓋就會自動彈出嚟㗎啦。咁側邊咧就係 RAM 槽啦，呢度有2條。咁如果你有4條嘅話咧，就插 A2 同埋 B2，即係第2、第4條。跟住就係 PCIe 槽，呢個就係攞嚟插顯示卡嘅。然後咧呢度就有 M.2 嘅插槽啦，就係用嚟插一個 M.2 嘅 SSD 嘅。咁見到呢度嗰粒 M.2 嘅螺絲咧已經預先裝咗上去啦。然後呢度就係 SATA 嘅插槽，就係插我哋嘅 SSD 同埋 hard drive 嘅。
咁我哋就插0、1、2、3或者1、2、3、4。然後呢個就係 CMOS 嘅電池。咁跟住咧就有 CPU 嘅電線插槽啦，用火牛嘅線8篇就插落呢度，然後就有24篇嘅火牛線去插落底板嘅。咁我見到咧呢度有 CPU 嘅風扇，就係將 CPU 散熱器插落去嘅。然後呢度就有 System 嘅風扇，就係將你機箱嘅風扇插落呢度。咁見到咧下面會有啲 Front Panel 嘅 Connector 啦。首先咧就係有一個 HD Audio 嘅插口，然後就係 Front USB 啦，就係你前面嘅 USB 嘅插口。跟住仲有 USB 3.0 嘅插位啦，係特別唔同啲嘅。咁另外就有 Front Panel 嘅 Connector， 咁就有 Power Switch 啦、LED 啦、Hard Disk 啦、Reset 等等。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去裝呢個 CPU 啦。咁我哋喺個盒入面攞咗 CPU 出嚟先啦。暫時就唔好攞佢出嚟住。留意返呢度呢，角落頭會有個三角形嘅金色三角形，同埋上面呢有兩個凹咗入去嘅位嘅。咁我哋就要喺個槽入面對住。我哋首先呢就將個 lever 撳落去，然之後拉起佢，然後呢就見到呢入面其實有啲針嘅，所以我哋就千祈唔好掂落去整彎咗啲針。我哋可以見到呢有兩個凹咗入去嘅位，我哋嘅 CPU 就要對翻個位去擺落去啦。咁用兩隻手指掂住個邊啦，輕輕咁樣垂直放落去，對翻嗰兩個凹位同埋左下角嘅金色三角形，就咁放落去。咁正常呢，佢就唔會喐到嘅，你可以輕輕喐下佢。咁依家呢，將個蓋拉落嚟，頂住前面嗰粒嘢，然之後就將嗰個 lever 撳落去，要用少少力嘅。咁撳到落去嘅時候，你就嗰個黑色嘅蓋呢就會自己彈咗出嚟啦。咁我哋拎起佢，收埋佢就得啦。咁 AMD 嘅 CPU 係點樣嘅呢？我哋就睇下，一樣呢係有個金色嘅三角形嘅。咁同樣呢，我哋就要對翻個 socket 嘅角落頭呢，有個崩角，都係同樣有個三角形嘅。咁留意翻呢，首先要拉起個拉桿先好擺 CPU 入去。咁 Ryzen 嘅字眼呢，正常就要對住後面 USB 插位嘅方向，然之後就將嗰個 lever 一樣係撳落去，直至可以 lock 翻入去為止。咁我哋裝 CPU 嘅散熱啦。CPU 散熱呢，通常就會原本已經搽咗散熱膏嘅。咁呢度如果已經搽咗呢，我哋就唔使另外搽散熱膏。咁呢度我就會示範一次我哋自己搽散熱膏嘅。咁搽散熱膏呢，就記得呢，就唔需要落太多嘅。我哋喺中間位擠一粒大豆咁樣嘅 size 嘅散熱膏呢，其實就已經邊上好晒之後呢，你就可以用呢個散熱器拎起塊底板，佢都唔會喐。咁亦都喺後面見到呢，佢已經插晒入去啦，嗰4粒嘢。咁 CPU 嘅風扇呢，就係插翻落頭先我講 CPU 嘅4支針嗰度啦。咁佢有個凹位嘅，所以你就要跟翻嗰個位插，得一個方法先插到入去嘅啫。
咁 AMD 嘅 Cooler 係點樣裝嘅呢？咁如果你係用 Ravespire 或者 Ravestealth 呢類嘅散熱器嘅話，我哋就要將底板上面原本有嗰兩嚿用嚟固定散熱器嘅嘢拆咗佢先，咁就扭鬆啲螺絲。咁記得咧就 keep 住佢，因為你唔知道你幾時換散熱器係需要嗰兩嚿嘢嘅。然後咧我哋就攞我哋嘅散熱器出嚟啦，佢同樣都係本身已經搽咗散熱膏噶啦。將嗰4個定位咧對翻嗰4個窿。咁 AMD 嘅字眼咧就對住一係對住後面嘅 I/O 啦，一係咧就對住 RAM 嗰一邊。咁固定螺絲咧，記住我哋都要用 cross pattern 啦，就係先做右下角，然之後左上角，然之後右上角，然之後左下角，交叉咁樣去落呢個平均嘅壓力落去。同埋要記得咧，唔好一次過上實晒一個角落頭，要每邊逐啲咁樣上實佢。咁 CPU 嘅風扇咧，亦都係一樣咁樣插落去，插翻去 CPU 嘅風扇嗰4支針度，咁就完成啦。然後咧，我哋就插 RAM 啦。咁我哋從個包裝度攞咗一條 RAM 出嚟先。咁條 RAM 咧，基本上就係你見到咁樣嘅。會見到咧，中間有一個凹位啦，我哋就要對翻 RAM 槽嘅凹位。同埋咧喺 DDR4 咧，雖然唔係好明顯，但係凹位兩邊嘅長度係唔同嘅，所以我哋就要留意翻，其實只係得一個方法係插到條 RAM 入去嘅啫。咁首先咧，我哋就將 RAM 槽兩邊嘅固定嘅掣撳咗落去。然後咧就可以跟翻個凹位同埋兩邊長度嘅分別咧撳落去，直至聽到啪一聲，係清脆嘅聲啦。咁就條 RAM 就固定咗噶啦。咁另一條都一樣，可以見到咧兩邊嘅 RAM 都已經插晒入去。咁基本上主機板嘅部分咧，我哋暫時就完成，而家我哋就可以攞火牛出嚟先啦。咁攞咗個火牛出嚟嘅時候咧，會本身佢跟住一條插火牛嘅電源線啦，然之後有4粒螺絲，呢4粒螺絲咧都唔好唔見啦。咁會見到咧有8偏嘅 CPU 插口，然之後呢個就係24偏嘅主機板電線。然後呢個就係攞嚟插顯示卡同埋 PCIe 卡嘅一個插頭啦，有6偏或者8偏合體，咁就有2個嘅。然之後呢個就係 Molex 啦，用嚟插一啲比較舊嘅組件。咁呢個就係 SATA 啦，就用嚟插我哋嘅 hard drive 同埋 SSD 啦。同埋如果你有 RGB controller 咧，都有機會用 SATA 嘅。咁我哋睇翻我哋塊主機板，咁見到左上角咧有呢個 CPU 嘅插位啦，見到有呢個凹位嘅，咁就對應翻我哋條電線上面咧有呢個夾嘅，咁所以就只得一個方法插到入去嘅啫。主機板嘅呢個位咧亦都係一樣嘅，有一個凹位。咁我哋就攞 CPU 嘅線啦，就對翻嗰個槽，然之後插落去，直到聽到啪一聲。咁就 OK 啦。咁主機板24偏亦都係一樣啦，對翻嗰個夾同埋嗰個突咗出嚟嘅位，然之後就插入去，聽到啪一聲，咁就 OK 啦。然後我哋就攞 SSD 出嚟啦。咁我哋隻 SSD 咧，睇佢後面咧有2個插口嘅，一個咧就係 SATA 嘅 power 線，咁頭先都睇咗噶啦。另一個咧就係 SATA 嘅 data 線，就係主機板跟嗰2條 SATA 嘅線啦。咁我哋就攞火牛嘅呢個 SATA 嘅插口，就跟翻個 L 字形插入去。然後咧，我哋就攞一條 SATA 嘅 data 線，係主機板跟嗰條，亦都係對翻個 L 字形嘅插位，然之後就插入去。咁我哋就睇翻主機板上面嘅 SATA 插口啦。咁我哋就由0開始插啦，將個 SATA 線插落0位，
然後咧 hard drive 亦都係一樣有同樣嘅插位嘅，咁亦都係一樣咁樣插落去，就順序啦。你嘅 boot drive 就插0或者1，跟住就順序插落去。咁 NVMe 或者 M.2 SSD 咧就係喺呢個 M.2 槽插入去嘅。45度角插入去之後，然之後用螺絲同埋一隻手指撳實佢，然之後固定。之後咧，我哋就裝呢個 GPU 啦。咁 GPU 下面咧，有呢個 PCIe 插槽咧，有時會有個膠套套住嘅。如果有咧，你就記得拎走。咁唔係張顯示卡都需要插電嘅，例如 GTX 1050 Ti 咧就唔需要嘅。然之後插電咧，通常都係呢個位嘅，但係喺我哋呢張咧就喺側邊嘅。咁就對翻佢需要6偏定係8偏啦。如果係6咧，就用翻淨係6個插嘅 PCIe 電插入去，然之後就對翻個粒位。咁將 GPU 插落去呢，我哋就需要喺 PCIe 槽嗰度，好似 RAM 咁樣一樣撳開個掣啦，然之後就對應翻個 PCIe 槽，然後就攞我哋嘅 PCIe 嘅電線，就對翻嗰個突出嚟嘅位同埋個夾，就插入去就 OK 啦。咁火牛呢，留意翻。I 咧係代表 in，O 係代表 off 嘅，所以我哋一定要將個火牛擺去 I， 撳去 I 嗰度先會着到機嘅。咁由於我哋冇電掣嘅關係呢，我哋就需要將 power switch 嗰兩支針用螺絲批做成短路先開到機嘅。我哋就要用螺絲批掂一掂上面嗰排由左邊數過嚟第3、第4支針。咁我哋攞支螺絲批掂一掂佢，咁我哋就可以做成一個短路，就可以着到呢部機噶啦。咁着咗機之後呢，見到所有風扇都開始轉呢，係一個好嘅現象。記得將 HDMI 線插落去顯示卡啦，咁我哋就等部電腦着啦。咁嚟到呢度呢，我哋已經成功入到 BIOS， 亦即係代表你嘅電腦咧暫時都運作正常，咁我哋就對翻啲硬件，部電腦認唔認到先。如果全部都認到呢，咁就真係正常啦。咁見到呢度 CPU 主機板全部都喺度，咁而家呢，我哋就可以將所有電線掹晒佢啦，就剩翻 CPU、RAM 同埋底板，同埋如果你有 M.2 SSD 咧，就留埋 M.2 SSD 喺面，其他呢，我哋就拆晒佢啦。咁拆晒之後呢，我哋就可以開始將啲嘢裝入機箱啦。咁我哋就攞個機箱出嚟啦，見到4個角落頭呢都有一啲 thumb screw 嘅，咁就可以用手擰開嘅啫。咁我哋就擰晒4個角落頭嘅 thumb screw 啦，然之後就將塊玻璃側板呢拎起佢，就擺咗入機箱個紙箱先，冇咁易整爛。咁我哋就攞一啲嘢去裝住啲螺絲，避免咁我哋就插埋後面嗰塊板啦。咁另一邊嘅側板呢，亦都有2粒咁嘅 thumb screw 可以用手擰開嘅。咁我哋就擰咗佢，又係一樣係保存好啦。然後我哋就喺呢個粒位呢度抽起塊側板，向上抽，然之後就可以拎走佢啦。咁同樣都係存放好。之後呢，我哋就將前面嘅擋板呢都拎走佢啦。咁呢就用呢個位呢大力啲向外拍開佢，唔使驚整爛嘅。咁拍開咗之後呢，就會見到
如果唔係之後就好麻煩噶啦。咁見到後面有一條嘢突出嚟嗰邊呢，就係對內嘅，另一邊呢，就係對機箱嘅外面嘅。下面呢，呢啲就係 for 你嘅耳機嘅位啦，咁就向下嘅。咁如果唔肯定呢，就可以攞你嘅主機板出嚟擺落去對一對個位，佢肯定邊邊係上，邊邊係下。咁我哋就裝上個機箱嘅後面呢度啦。咁你用少少力撳實啲角落頭，聽到啪啪聲呢就 OK 啦，咁就裝實咗佢啦。咁擺翻嚟呢邊啦，會見到呢機箱本身呢都會裝咗一啲銅柱上去嘅。咁呢啲銅柱呢，就係攞嚟上螺絲固定嘅主機板嘅。咁如果你見到機箱裝咗嘅銅柱係同你主機板嘅嗰啲窿係唔啱位呢，你就需要自己裝一啲銅柱上去啦。咁啲銅柱呢，就係咁樣嘅，有時係銅嘅顏色，有時係變咗黑色噶啦，咁都係一樣嘅。咁就揾翻你需要裝上去嘅窿，然之後就咁擰上去，然後呢，攞我哋嘅主機板，將後面嘅 I/O 對翻嗰個擋板，然之後輕輕力放入去，就唔需要太大力嘅。咁就將嗰啲螺絲嘅窿呢，就對翻嗰啲銅柱。見到呢，而家係對上咗嗰啲窿嘅，咁就冇問題噶啦。然後呢，我哋就揀我哋需要嘅螺絲啦。咁喺唔同嘅機箱呢，係用唔同嘅螺絲嘅，咁就揾啲細嘅螺絲試下啦。咁呢度呢，就用呢隻，呢個係好 typical， 好普遍都係用呢種螺絲嘅。咁首先就可以試咗呢種先。咁我哋就攞我哋嘅螺絲批呢，就上呢個螺絲啦。咁就我哋而家就一齊上晒佢先。咁就唔需要上太實嘅，只係固定到就 OK 噶啦。呢度呢，好容易跌螺絲嘅，所以就有磁力嘅螺絲批呢係最好嘅。咁完成咗之後呢，個主機板就唔會喐噶啦。然後呢，喺我哋做其他嘢之前呢，我哋可以處理咗啲簡單嘅嘢先。咁我哋就將我哋 hard drive 擺入去。咁呢個機箱擺 hard drive 嘅位置呢，就喺呢個位嘅。然後有呢嚿膠殼呢，係可以就咁抽出嚟啦，好輕鬆。咁將 hard disk 嘅 connector 向外，然之後對翻嗰啲螺絲嘅窿，唔需要螺絲，就咁拍入去就 OK 啦。咁視乎你嘅機箱唔同呢，就係有唔同嘅安裝方法嘅，就對翻你嘅 menu 啦。然後我哋就將成個膠殼就咁褪翻入去。咁 SSD 呢，就可以裝喺呢啲好似 keyhole 咁樣嘅嘢啦。另外呢，就可以擺喺呢個硬碟嘅殼上面，我哋就會擺喺呢度嘅。咁下面呢，有4個螺絲嘅位啦，我哋就去攞翻相應嘅螺絲同埋一個膠墊呢，係用嚟鎖實嘅。咁就將佢上晒喺4個角落頭。就好似咁樣，咁我哋就上晒4個角落頭先。上晒之後呢，你就可以對翻嗰4個大嘅窿啦。然之後 connector 要向翻機箱嘅背面，然之後就咁樣捽落去，鎖實咗佢唔喐呢，咁就完成噶啦。咁你嘅 connector 就係由機箱嘅背面插翻入去嘅。咁喺前面呢，呢度有好多窿呢，就係用嚟俾你安裝風扇或者安裝水冷排嘅。咁呢度因為後面我哋已經有個機箱嘅風扇，所以我哋就唔用呢度啦。而家我哋就可以攞翻我哋前面嘅擋板呢，同埋所有 front panel 嘅電線收晒入去啦。咁我習慣呢，就會首先將佢哋束成一束先，咁我就容易走線一啲嘅。咁就成束咁樣褪入去頂呢個窿入面啦。
然之後咧，下面有一個 LED 嘅 Molex 頭嘅，咁我哋都同樣將佢擺翻落最相近嘅窿入面。咁擺好晒之後咧，就將個 front panel 成個褪翻落去，縮翻好呢個 front panel。咁見到前面一抽嘢咧，我哋唔會由得佢喺前面呢度嘅，我哋就會將佢由上面右上角呢個窿褪入去，然之後喺下面走翻出嚟，去插翻落我哋嘅主機板度。咁褪咗出嚟之後呢，我哋就喺下面嘅呢個窿度褪翻入去主機板嘅主要嘅 compartment 入面啦。咁見到呢抽呢，成抽就好容易理線噶啦。咁趁我哋未有咁多嘢喺機箱入面嘅時候呢，我哋就整咗呢啲 front panel 嘅 connector 先啦。咁首先呢 HD audio 就係插翻頭先我哋講過嘅位啦。然後呢 front panel connector、reset switch 啊、power 啊、hard disk 啊呢啲就插嗰度。然之後 USB 3.0 呢個呢就要插上面。咁由於呢個主機板嘅 USB 3.0位置有啲奇怪，咁我就會走呢個窿噶啦。咁走好晒線之後呢，我哋就準備插落去啦。咁 USB 3.0 呢有一個凹位嘅，咁就要對應翻呢個坑槽，就只有一個方法插嗰隻。咁就小心啲，唔好太大力，慢慢做就會 OK 噶啦。咁然後呢，我哋就插 HD Audio 啦。咁我哋攞翻 HD Audio 嗰條線啦。見到呢，佢下面有一個凹位係冇咗個針位嘅，對應翻呢個 HD Audio 嘅插位呢，都係同樣一個凹位係冇咗支針嘅，咁所以都係只有一個方法插嘅啫。咁插好之後呢，我哋呢個機箱冇前面嘅 USB 2.0，所以就冇啦。咁 front panel 呢，大部分嘅主機板而家都係咁樣嘅 layout 嘅，咁我哋就需要攞我哋 front panel 嗰幾條線對應翻啦。咁 Power LED 咧就喺左上啦，咁就需要對翻正負極。咁如果唔夠長就拉多少少去俾自己容易啲插到入去啦。記得對翻正負極插去。我哋就插咗 Power LED 先。然後咧，我哋就將Hard disk 嘅 LED 插埋入去，跟住咧就係 Power Switch。呢個機箱咧係冇 Reset Switch 嘅，所以就唔需要插落去。咁插好之後咧，就輕輕固定下佢，同埋整好啲線啦。咁另外一邊咧就我哋都唔需要理佢啦，係俾 speaker 嘅。然後我哋準備擺電源入去。如果你嘅機箱有隔塵網喺下面咧，我哋就將個火牛嘅風扇向下，咁咧我習慣喺個機箱入面咧整理好火牛嘅線先嘅，咁到你擺入去咧就唔會咁亂糟糟啦。咁24篇嘅線我哋就攞出嚟啦，咁就排好晒啲線先，等佢哋唔好翹埋一齊，然之後就擺入去啦。咁我會將所有嘅線咧由下面呢個窿走晒去機箱嘅背部先嘅，而 CPU 嘅線就喺上面嗰個窿走出嚟。主機板嘅線咧就喺中間呢個窿，而 GPU 咧就喺下面嘅呢個窿。咁將所有線懟晒喺後面先咧，就可以令到你前面嘅 compartment 冇咁多線，冇咁亂啦。然之後先做理線。咁而家我哋就將啲線懟晒喺後方先。然後我哋就將個火牛擺入去啦。咁小心咧，火牛擺入去嘅時候就唔好棘到其他線啦。如果你摘到嘅線就拎開佢，咁就將個火牛咧固定喺下方啦。然後咧我哋就準備上我哋火牛嘅螺絲啦。咁就係用佢本身跟嗰4粒大螺絲啦。咁咧我哋就對翻機箱上面嘅窿同埋火牛嘅螺絲位。然後就將螺絲上去。咁整好之後呢，我哋就將機箱反翻轉啦。見到呢度而家有一大抽咁嘅電線嘅。
我哋就攞咗 CPU 嘅電線出嚟先，然後呢就喺右上角呢個窿對出去，咁就將啲線塞喺側邊，暫時就唔好理佢住。然後主機板24偏嘅線呢，我哋就從中間嘅嗰個窿走出去，咁就一樣係咁樣對出去啦。跟住 PCIe 即係插顯示卡嘅線呢，我哋就由主機板線嗰個窿下面一個窿對出去，咁就將啲線走好位先。然後呢，我哋就可以處理 SATA 嘅線啦。咁 SATA 嘅線呢，就同頭先一樣呢，就 SATA 嘅 power 插落去你嘅 hard disk 上面啦。咁如果唔肯定呢，就可以去翻頭先我教嘅部分去睇翻。咁呢度呢，因為機箱窄嘅關係呢，你可能要用少少力去屈一屈啲線嘅，咁係冇問題嘅。咁 SSD 我哋就陣間先裝埋佢。咁 Molex 嘅頭呢，就用嚟插翻呢個機箱嘅 LED 燈啦，唔係個個機箱都有嘅。咁有嘅時候我哋就對翻插翻實佢就 OK 啦。咁而家我哋就可以處理咗 Molex 呢條線先啦，因為我哋唔會再需要用佢噶啦。咁就攞啲索帶去索住佢。咁擰翻轉個機箱，我哋就可以將電線插翻上去先。插嘅方法都係同頭先我哋講嘅方法一樣啦。咁就將 CPU 同主機板嘅線插上去。咁呢條顯示卡嘅線呢，我哋淨係需要一邊嘅啫。咁另外一邊我哋唔需要用呢，就同樣可以用索帶去紮住佢先。咁而家就可以整翻靚仔少少啲線啦。咁擰翻去後面呢，我哋就開始理線啦。咁就將多餘咗嘅線呢拉向後，同 front panel 嘅堆線呢排好佢，然後攞一條索帶。咁見到咧呢度有啲窿位係俾你穿一啲索帶入去做理線嘅，咁我哋就將條索帶穿過去啦。然後呢就索實佢。索實咗之後就可以剪。如果你想呢，你都可以喺唔同嘅窿度再做同樣嘅嘢嘅，咁就令到啲線呢貼服啲。咁之後我將側板冚翻上去呢，就會更加容易啦。咁 CPU 嘅線我發現太長嘅關係呢，我亦都係拉咗佢上去，咁就同樣係用索帶固定住，咁樣呢就靚靚仔仔啦。咁而家我哋就將 SATA 嘅 power 裝埋上去我嘅 SSD 上面啦，然後就記得裝翻 SATA 嘅 data 線啦。插法就係同頭先教嘅一樣嘅。咁呢條 SATA 線呢，就唔好直接喺呢度插落主機板，我哋就將佢褪去主機板嘅後面，又係穿個窿褪去後面先。咁我哋就喺機箱嘅後面拉翻條 SATA 線出嚟，然之後喺上面個窿褪翻過去。咁 hard disk 嘅 SATA data 線亦都係一樣。咁就好似頭先教咁樣，將 SATA 嘅 data 線插翻落主機板上面啦。機箱嘅風扇呢，亦都要插翻落 system fan 嗰個插位。咁樣好似 CPU 散熱一樣，你亦都係只有一個方法嘅啫，因為佢有個凹咗嘅位嘅。咁如果3偏呢，亦都係可以直接插落4偏嘅 system fan 嘅位嘅。咁插好咗之後呢，我哋就只插 GPU 嘅啫。咁我哋而家就稍微理咗啲線先，將多咗嘅線呢，用索帶索實佢，然之後攝落去火牛同埋嗰個機箱嘅蓋中間啦。因為呢，我哋冇一個冚住火牛嘅蓋，咁就唯有咁樣做。
咁然後呢，我哋就擰去機箱嘅側邊呢，有一個 thumb screw 都係用手去擰開嘅，如果太實就用螺絲批鬆開啦。然後就拎住呢塊擋板出嚟先。咁見到呢，有呢個 PCIe 嘅擋板呢，我哋就有一個係可以重用嘅，另外一啲呢就唔可以。咁我哋就前後咁樣屈佢啦，直到佢甩出嚟。咁呢塊甩咗出嚟之後呢，我哋就可以用螺絲批將上面嗰塊亦都係拆出嚟嘅。咁上面嗰塊可以重用呢，就記得收好佢啦。咁然後我哋就將我哋嘅 GPU 裝落去啦，亦都好似頭先教嘅一樣，就係撳開個掣，然之後就對翻 PCIe 槽咁拍落去，然後就上翻螺絲啦，用呢隻大嘅螺絲，同火牛同樣嗰種螺絲啦，然之後就上翻喺側邊嗰兩個位，然後呢，就將頭先拆出嚟嗰塊板呢，就裝翻上去，將個 thumb screw 擰翻入去。咁記得咧插埋 PCIe 嘅電源。咁插好之後呢，我哋再做少少理線啦，都係隨心嘅啫。總之呢，就係將佢整得貼貼服服。咁而家我哋就可以嘗試將塊側板呢裝翻上去啦。咁第一次咧就裝好，咁你嘅第一部自組電腦咁樣就砌好噶啦。咁見到我哋而家咧已經砌好咗部機啦，咁記得咧就係將 HDMI 線插落顯示卡嘅 HDMI 頭啦，然之後拍翻嗰個 power supply 咧去挨嗰個位。咁我哋入到 BIOS 之後咧就睇下所有齊唔齊啦。咁我哋可以去下面啦。EC Mode見到呢塊底板啦 ，i5-9400F， 咁佢出廠咧已經做咗呢個2666 MHz 啦。咁但係如果你見到你條 RAM 唔係呢個速度嘅話咧，咁你就需要去翻加食，然之後去 Advanced Memory Setting。呢個 XMP 咧就撳 Profile 1 Enable 咗佢，咁出翻去啦。咁呢啲都 OK 之後咧，你就可以 Save and Exit， 跟住撳 Save and Exit Setup，Yes， 咁就 reset 咗佢啦。咁如果你發現你部機唔着咧，你可以做啲咩呢？第一樣咧就係確保條 HDMI 線係插咗落張顯示卡度啦。然之後咧 Power Supply 就係個掣係 I 啦，代表 in，O 就代表 off， 咁就係確保係 in 啦。咁如果都唔着咧，就試下將所有 Power Supply 嘅線咧都撳翻實佢，或者掹出嚟再插翻好佢。第三樣咧，你就可以拆一條 RAM 出嚟，淨係用一條 RAM 睇下開唔開到機。咁如果開到咧，就係即係 RAM 嘅問題啦。咁如果要做更多嘅 troubleshoot 咧，我就喺第二條片入面講啦。咁希望呢一刻咧，你已經可以成功開到機。咁如果你開到機咧，我哋就可以冚翻埋啲 panel， 然之後就裝 Windows 啦。如果你係用 NVIDIA 顯示卡嘅話，就去 description 嗰度撳翻呢條 link 嚟到 GeForce Experience 下載。然之後咧就安裝 GeForce Experience， 安裝完之後咧，我哋就開翻一個 account 或者登入啦。咁喺你登入完之後咧，就去左上角驅動程式，然之後咧就下載最新嘅 GeForce Game Ready Driver。下載完之後咧就撳快速安裝就 OK 噶啦。咁就試啦。咁喺安裝途中咧，佢個 mon 有機會會閃下嘅，咁你就由得佢，就千祈唔好掹電，千祈唔好搞電掣，咁就 OK 噶啦。咁至於 AMD 嘅 GPU 呢，你點樣去裝 driver 呢？首先呢，就係嚟呢個 AMD.com 嘅 support 網站啦，咁呢個我亦都會擺咗個 list 喺 description 嗰度嘅。咁嚟到呢個網站之後呢，你就喺呢度 search 你自己嘅 graphics card 啦。例如呢，你係 graphics 啦，跟住呢就去揾翻你自己一張 graphics card。例如你買咗 RX500 咁就揀翻 RX500 Series， 跟住揀翻你自己 model， 跟住就 submit， 咁佢就會帶咗嚟呢版啦。咁你就揀翻 Windows 10， 裝翻呢個 Adrenaline 2020 Edition 嘅 driver。裝完之後呢，你就照跟佢指示做，咁同頭先一樣呢，就係個 mon 都會閃下嘅，一路裝嘅時候，咁都係正常嘅，所以就記得呢唔好掹電。
裝好咗部機，裝咗 Windows， 裝晒 driver 之後呢，我哋就做一啲簡單嘅測試，去睇下你部機嘅運作同埋佢嘅溫度正唔正常啦。咁呢度呢，我會介紹3個簡單嘅軟件呢，你可以 check 下你部機嘅運作正唔正常嘅。第一個呢就係 CPU-C 啦，第二個就係 Heads Up Monitor， 第二個就係 Firmware。咁 CPU-C 就係一個好簡單去睇到你 system 入面嘅硬件嘅 information 嘅地方啦，同埋呢，佢係有一個內置嘅 CPU stress test 嘅，咁就可以用呢個 CPU stress test 去睇下你個 CPU 運作正唔正常，同埋佢嘅溫度正唔正常啦。另外 Firmware 咧就係一個燒 GPU 嘅 test， 同樣都係睇下你 GPU 運作正唔正常啦，同埋佢嘅溫度正唔正常嘅。而 Heads Up Monitor 咧就係可以用嚟 monitor 晒所有硬件嘅溫度同埋佢嘅使用率有幾多啊。咁我哋而家就安裝晒佢先，然之後就講下點樣去測試啦。喺 CPU-C 呢度撳 Set Up， 然之後就直接撳下載。Heads Up Monitor 都一樣撳 Set Up， 然之後撳下載。Firmware 我哋就下載呢個最新嘅版本，然之後喺呢度撳下載。咁下載完之後呢，就逐個安裝晒佢啦。安裝完之後呢，我哋就開翻我哋下載咗嘅3個 software 啦。可以見到呢，喺 Heads Up Monitor 呢度會有晒所有你成個系統嘅溫度啊、伏特啊同埋使用率嘅。而 CPU-C 呢度呢，你就可以睇到你用緊嘅核心啦、你嘅主機板啦、你嘅 RAM、你嘅顯示卡。CPU-C 呢度我哋就要撳去 Bench 呢個掣。我哋做一個簡單嘅測試咧，呢度我會用到雙敲嘅呢個方法嘅。雙敲嘅好處就係你同時去 stress test 你嘅 CPU 同埋 GPU， 去睇下當兩者都係燒到最勁嘅時候，個溫度正唔正常嘅。除咗呢啲軟件之外呢，仲有其他軟件，例如 MSI Afterburner 啊、Unigine Heaven 啊，呢啲都係可以選擇嘅方法嚟嘅。但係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比較直接啦，同埋新手都可以做到。咁就最簡單就用呢幾個去普通咁樣測試下你部電腦正唔正常啦。我哋開始呢個測試咧，首先我哋喺 Bench 版就撳 Stress CPU， 然之後喺 Firmware 呢度呢，我哋就咁撳 GPU Stress Test。咁佢有啲 warning 嘅，就撳高。咁就會見到佢有一個 Windows 開咗啦，我哋就可以拉佢去一邊。咁喺呢度呢，你就會見到有個 graph 啦，你可以睇到你嘅 GPU 溫度去到幾多度啦。而喺呢邊呢，你就同時可以睇到 CPU 溫度啦，喺下面就可以睇到 GPU 嘅溫度啦。咁喺雙敲嘅情況之下呢，預計 CPU 同 GPU 嘅溫度都會去得幾高嘅。咁你而家呢，就可以有得呢個 test run 一陣啦。正常安全嘅溫度呢，應該係 CPU 喺95度以下啦，而 GPU 呢就喺85度以下。咁只要你嘅溫度喺2個 stress test 入面都唔超過呢2個溫度呢，基本上就正常噶啦。如果 CPU 溫度太高嘅話呢，你就可以去 check 下究竟你個散熱膏落得夠唔夠啦，或者散熱膏同散熱器嘅係咪接觸得好，以至到散熱功能好唔好嘅。喺完成呢個 stress test 咧，你就可以撳 stop 啦，同埋喺 Firmware 呢度就咁撳交叉。咁呢2個 test 就會完成噶啦。咁喺一個普通嘅 MATX 機箱後面有一個普通嘅風扇呢，正常嚟講佢嘅散熱係足夠嘅。如果你見到溫度都偏高，你自己唔放心嘅話呢，你就可以去買多1-2個風扇啦，又或者去換一個比較高端嘅 CPU 嘅散熱器啦。咁同時都要留意翻呢，喺現實生活使用電腦下呢，其實好少機會 CPU 同 GPU 同時都燒到100% 嘅。咁所以只要你喺2個 test 入面溫度都係低過頭先所講嘅 CPU 95度同埋 GPU 85度呢，基本上都係正常同埋安全嘅。咁測試方面就嚟到呢度啦。好，咁我哋終於都砌完呢部機啦。希望咧你跟住我呢條片砌咧，成功咁樣砌咗你自己嘅第一部自組打機電腦啦。咁我會 make sure 咧，我將所有有用嘅 link 啦，同埋呢條片入面每一部分嘅時間咧，都擺喺 description 嗰度嘅。咁如果你有需要咧，就可以翻去嗰度睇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用，或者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 我呢條片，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同埋咧，我哋會有更多關於砌機電腦或者一啲周邊產品嘅評測去俾大家睇嘅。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就記得快啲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你仲可以 follow 我 IG， 有更多彩蛋去俾大家睇嘅。呢度係 Techie Cardia， 我哋下次再見，拜拜。